節嗰度啦。通常好易摸嘅，呢個一定摸得中嘅。呢個一定摸得中嘅。下邊嗰度。差唔多呢個腳踭位啦，嘅啫。跟住咧就係腳眼啦，腳眼呢個雞眼雞眼啦，雞眼亦都係好易摸嘅。雞眼。咁呢度形成一個角度，睇到佢呢個踩嗰陣時呢個角度喐幾多啦，單個位啦。OK。咁我貼嗰陣時咧，就首先將腳踏水咧，我哋會喺呢度貼啦。哦，呢度就係咁其實你一落嗰陣時咧，咁樣有8嚿小骨嘅，呢個 wrist 呢度咧就貼喺中間，但係啱啱接位嘅中間。哦，即係咁樣呢個中間喎。係啦，摸一摸咁樣。你 wrist 呢咪貼喺呢度中間咯。OK。8嚿小骨。呢度8嚿小骨嘅中間。OK， 跟住咁我要着單車衫會比較好喎。通常都會着單車衫嚟做嘅，大部分人都係着單車衫嚟做。喂，大家錫住啲器材喎，呢條嘢就已經係千幾蚊美金㗎啦。咁我哋1900幾蚊美金。一陣間就會有呢個齊人啦。咦？係咪兩條線都有咁多窿㗎？唔係㗎，唔同嘅。上面得3粒聲灑嘅上面。哦，一條3粒，一條。下邊有5粒聲灑嘅。我有個其他嘅。如果暢順嘅冇 kick 嘅話咧，就可以開始測試嘅。個軟件你自動一開咗佢，佢會自己會 match 嘅，自己會追嘅。OK， 咁咪着晒啲燈。咁如果佢 OK 咧，佢會彈個 save 出嚟嘅。OK 啦。嗱，呢個全部都 OK 嘅，冇一個收唔到嘅。嗱，咁已經出咗第一個數據出嚟啦。咁我哋睇邊幾個咧？嗱，咁最緊要就係睇頭嗰兩個。膝頭哥喺最高點同埋最低點呢兩個。開始。係喎。你開閘啊！呢個係。OK， 着晒 OK。我而家做多個，記多個先。而家係錄佢幫佢搞嗰度。呢個15個先，因為我遮住個聲講唔得。OK， 你先一個先。繼續睇。我用把電鑽打我就話一架低電鑽可以揾條鑽。再做多一個。好，開始啦。再做多一個，好似要聲打。咁其實咧，即係我哋係咁做，係咁做，好多目標。你做多2、3次，就睇晒啦。我咁我就揾嗰邊我就要啦。4盤。去翻個 size。係。睇翻冇乜特別咧，就去翻呢度。高。咁呢度就跟住下邊咧就 L 包就唔好要，如果係普通車。如果係 TT 車就要同埋 L 包。而家係話阿姨做西西圖嘅要。咁然後就我哋就可以開始啦。9個字做啫。咁我哋首先度呢個中間啦。OK。入聲啦。使唔使用力對住佢㗎？唔使㗎，知唔知得㗎？係啊，知唔得？知唔知得㗎 ？OK。拖落分胎，前胎最是哪位啊？走一邊。咁多椅全部都走一邊。OK。尾續。跟住。咁我揾咗2個碌出嚟啦。如果得2個碌就會出嚟咯。哦。碌金乜嘅？碌金咩嘅？我哋通常咧就揾粒螺絲，咁你大概轉90度以上就得㗎啦。哦。
轉嘅。我畫個圓周出嚟。嗰個 shadow contour 係咩？哦，個頂。個 show report 唔係 save file 攞 show report。有得睇，有得睇。識震係啦。咁正話落完之後咧，咁另外有一個 report 咧，呢個就全部係架車嘅 report 啦。啊。